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石。今日呢，我要終於玩我第一隻 RPG game，就係 IB 恐怖美術館啦。係我聽講好似都幾好玩嘅，不過好似有啲舊。大家見到下邊係2012年嘅，不過好 game 又未為夠。係啦，只要好玩咪得咯。咁我哋開始啦。一開始有啲好神秘嘅音樂咁啊！喺一個被灰色天空所籠罩嘅午後 ，IB 即係伊布 ，OK 到伊布同佢嘅父母一齊前往緊美術館。呢個應該係阿媽或者定阿爸，我個阿爸。你有冇留帶啲乜嘢啊？伊布係咯，有冇帶手巾仔啊？就喺生日嘅時候送俾你嗰條呢。要好好咁樣擺喺個袋入邊啊，千祈唔好整唔見啊！呢個就係美術館嘅聲音啊！呢個係阿媽，幾靚喎！好啦，我哋嚟到啦，伊布係第一次嚟到美術館呢。今日係嚟參加格魯特納呢一個人嘅展覽嘅。除咗繪畫之外呢，都有啲雕刻咁嘅嘢，好多好有趣嘅作品噶。所以呢，我諗伊布一定會行得好開心噶。哇！呢個阿爸好後生啊，阿爸阿媽都幾時生啊？阿伊布出嚟，阿伊布又好似好大個啊！你哋幾歲生佢出嚟？OK，阿老豆又話去櫃台買票先咯。又係嘅，順便攞本導覽手冊啦。咦，想入去參觀先啊？真係啊，伊布真係冇你辦法呢。知唔知道啊？喺美術館入邊要保持安靜啊。盡量啦。不過如果係你嘅話，我諗應該唔使擔心嘅，唔可以同其他人添麻煩啦。呢個就係我啦。點樣操作？上下左右。撳錯掣。導覽手冊 Enter 鍵係講嘢調查確定 EXC X 係確認所持物品 Shift 係呢個我呢個就係伊布嘅全身啦，喺媽媽度攞返嚟嘅重要白色手帕。 OK Enter 爸爸同櫃台嘅人講嘢，呢個撳 space bar 得㗎。OK，咁我哋行上先啦。攞住報紙嘅貴婦，窗外好明亮，唔講嘢。有啲字太難睇唔明，係我睇好似話咧擔心，我唔覺得幅畫好有擔心。係我聽好似話伊布呢。因為太細個，所以好似睇唔明，睇唔明嘅字。我喺度諗呢一個叫做咩特，我唔記得咗。所講嘅個性大概就係指個表情啦。所以呢頭就先冇頭，你唔覺得係咁樣咩？話唔定係咁啦。你好似理解我講法，真係令人高興。果然係咁咩？有乜講？但係呢啲雕像身同假髮都唔錯呢。冇頭都叫冇個性。呢啲藝術家有啲令人難明啊。奇怪嘅梳化，但係就咁就好。雖然好想坐下，但應該唔得。你可以入去試下嘅。指定席，放置喺台上面嘅唔知乜嘢乜乜的世界，有啲字太難。做咩啊？喂，乜乜的世界？喂，冇聲嘅點解？呢啲人呢？被倒掉的男人。喂，有啲咩腳步聲？
聽到啲腳步聲，邊個啊？你有冇出嚟嚇我啊？哦，safe 嘅呢個，明明冇鎖，但打唔開。哎呀，哇，有血，紅色嘅液體，大鑊啦，鎖住咗，有啲咩紅色液體？番茄汁嚟嘅，唔驚嘅。深海之乜嘢？為咗咩呢個唔俾人類涉足嘅世界，我喺畫布入邊乜咗呢個世界。所以咪腳一齊，喂，咩事？喂，唔嚇得噶，同你講，咳嗽的男子，有啲嘢唔可以亂咁嚇噶啦，唔好亂咁嚟啊！又好似冇乜特別啫，好似只不過係有啲唔同咗啊！喂！哇 man yo man， 我咪唞細膽，咁都驚，不過，喂，哇，快過來吧伊布，你條友啊，到樓下來 IB 告訴你個秘密嘅好地方，我再嚇我啊，死嘅大佬！聽個人嚇人嚇死人啊！真係死嘅大佬，到樓下來依咩嚟？喂，又點啊？會有音樂咯喎，藍色、紅色，藍色好似安全啲。快過來吧！快過來吧！快過來吧！快過來！有啲玫瑰，你攞三個玫瑰。喂，冇咗，佢有口冇咗，大鑊啊！哎呀，好驚啊 ！save 先，鎖咗，大鑊，大鑊啦，點算好呢？快過來吧，快過來吧，快過來吧！我依可以推開佢。呢啲點啊？藍色鎖匙，喂！哇！佢講咩啊？呢朵玫瑰乜之時，你亦將乜而終。哇！佢隻眼，馬會啊！還給我，還給我，還給我，我係唔俾你啊！你韞我喺度都算啦，你不如放翻我出去啦。因為咁啊，你放我出去，我就還俾你好冇？真係啊！瓢蟲咩啊？蜜蜂。蝴蝶、蜘蛛、序章，第一章、第二章，最終章，即係點啊？地下一個大窿過唔去，點樣先可以過到去？可唔可以注意邊即係點啊？哎呀，喂！就話，哎呀，哇！即係行快啲都唔得 ，save 先。門鎖住了，一幅螞蟻嘅畫。咁我跟佢去邊啊？哎呀，真係瓢蟲啊！而家我跟佢做咩呢？我上面又鎖咗，下邊又呢個位又行唔到，咁我應該行去邊啊？注意邊，門鎖咗，幅螞蟻嘅畫，牆會唔會有啲乜嘢？從牆度，唔係路喎。有啲咩嘢喺度？有啲咩？大家見唔到啊？
有粒點點啊喐緊。誒，我是螞蟻，我最喜歡畫，我的畫好碎。雖然想望下我嘅畫，但佢放喺啲有啲遠嘅地方。數，哦，螞蟻。哦，咦，咁我咪可以開門？都係鎖咗嘅。阿螞蟻，呢幅畫啊，我嘅畫果然好靚，真係陶醉。誒，你唔諗住做啲咩咩？喂，唔係你應該俾條鎖匙我嘅咩？誒，唔通我可以？哇，真係啱啱好。喂，我等我踩多兩腳先。誒，糟蹋生命呢家嘢係要咁玩嘅。哇，佢唔會埋你啊嘛？尾聲。喂，佢唔係最終章咩？啱啱係講隻蝴蝶飛起咗，就俾隻蜘蛛食咗。冇有頭的雕像，我估應該係會捉我噶。喂，嗱我就知啊，嗱我就知啊，嗱，喂呀！跌咗落去啊，抵死！哈哈。捉我啦！鎖匙 ，I got a key， man。呢隻係咩？呢隻貓，有個魚形狀嘅缺口，一個魚鼻嘅貓，咩嚟嘅？喂，玩捉迷藏嗎？哦，我係咪啟用咗啲咩機關？哇，有掣撳喎！廚師的手藝，我咪唔應該默默然咁撳嘅，試下先。做咩？哦，大鑊！望到啲非常不祥嘅畫，我唔知咩嚟噶。做咩啊？喂！咁好打我咩噶？啫，冇有音樂咩啊？喂！哇！呢隻手幾真下喎！喂！搵到佢啦！送你找到我的獎品。喂，呢個咩？有木魚頭，攞到個木魚嘅頭，一個木魚頭，木製嘅魚頭，尾巴在哪裏呢？攞到個魚頭，唔係，大家嗱，聽清楚啲，係木魚頭，係咩木魚頭？木魚頭係啦，啲咩攞啊？呢度做乜嘢啊？喂！哇！嚇死人咩？木魚味。哦，魚嘅鎖匙，有啲黃色嘅汁落咗嚟。嗱，啱啱係番茄醬，呢個一定係芥辣，信唔信啊？哦，好萌啊喂，正喎，隻貓個樣唔同咗喎。我試下先。呢幅係咩畫？舌頭在動，一幅全白嘅畫。我有 save。完未好呢？完唔完好呢？都 save 得啦。完啦，不如好啦。好，玩咗陣間 ，OK 隻 game 對住啲，其實啲人話就唔係好難玩嘅啫。不過呢，對住我呢啲咁細膽嘅人呢，都應該夠嚇餐飽噶啦。你知啦，我唔當大膽啊，少少嘢都嚇死我嘅。好啦，咁今集
玩到嚟呢度先，我哋下集再見。呢一個係我第一個 RPG game IB 恐怖美術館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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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man，yo man。